歡迎你返到嚟我哋呢個音樂冥想空間。一陣間，我哋會讓自己喺天空上面慢慢漂浮。好，你調整下自己嘅呼吸，調整下而家嘅心情，聽住呢啲音樂。聽住呢啲美妙嘅音樂，我哋容許自己放鬆。當你覺得準備好嘅時候，你可以慢慢閉上雙眼。我哋深呼吸，呼出一口氣嘅時候，身體輕啲，再輕啲。再深呼吸，再呼出一口氣嘅時候，身體再輕啲，再輕啲。我哋跟隨住呢啲音樂，同時間感覺到個身體越嚟越輕，越嚟越輕。你可能會感覺到一種漂浮嘅感覺，整個人好似冇咗重量咁樣，就只有輕，越嚟越輕，再輕啲，輕到你感覺到而家身體慢慢向上升。慢慢向上飄，冇錯啦。容許呢種咁輕鬆嘅感覺散佈你嘅全身。你感覺到自己不斷咁樣漂浮，再漂浮，同時間亦都感覺到自由自在，輕輕鬆鬆。你容許呢種感覺覆蓋你嘅全身，令到你整個人投入其中，一路飄，一路飄，一路飄。身處喺一個蔚藍嘅天空中間，附近仲有一啲白雲，嗰啲白雲好似一啲棉花咁，好得意，甚至你想用隻手去觸碰下佢哋，甚至點樣都得。呢個係屬於你自己嘅空間，自由自在。而家你係一個自由自在嘅自己，鍾意飄去邊度都可以。陪伴你嘅係呢啲一朵朵美麗嘅白雲，同時間你感覺到陽光嘅溫暖。繼續啦，繼續啦，你畀自己喺呢一瞬間完全投入其中，享受、放鬆、休息。當你覺得足夠嘅時候，你可以慢慢隨住音樂嘅終結，張開眼睛返到嚟呢一度。